呢個家庭每一個成員都係基督徒，但並不代表佢哋嘅婚姻關係就係美滿，佢哋嘅家庭溝通都係和諧。倘若我哋唔能夠喺信仰嗰度去謙卑喺神面前去尋求改變，佢哋嘅結局或許都係破裂分開。但係當佢哋願意嘅時候，佢哋就經歷到神嘅插位同埋建立。大家好，我叫 Anita， 咁係 Thomas 嘅太太。咁咧，我哋咧結咗婚咧都20幾年嘅啦。我哋咧有好長時間咧婚姻咧係麻麻地，咁甚至到咧我有衝動咧係諗住咧係離婚嘅，就脫苦海嘅。嗰陣時咧我就決心咧去依靠主去幫助我咧去脫離呢一個嘅困局啦。咁好奇妙咧，就係當我係放手去順服俾神帶領嘅時候咧，咁神咧就俾我係有唔同嘅眼光。譬如睇聖經啦，以弗所書咧，係教導做妻子嘅點樣去順服丈夫。咁但係以前咧睇唔到自己嘅問題，咁而家睇咧嗰陣時有問題嘅時候咧，就睇到原來嗰個問題咧都可能係自己身上啦，都冇即係尊重或者係去順服丈夫咯。咁我係 Thomas 啦，就係 Anita 嘅先生。咁頭先 Anita 都有講啦，婚姻關係其實都真係唔容易嘅。其實對我嚟講，好似婚姻就好似一個上堂咁樣，一個我學習愛嘅一個課堂。其實愛本身最重要嘅意義就係要捨己，捨己本身就唔係一個對等嘅行為嚟嘅，就係唔係話你付出咗幾多你就一定會收翻幾多。咁當中我哋要學習去彼此尊重同埋接納，但係去彼此成全。我相信主耶穌基督就係我哋最好嘅榜樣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Ada。咁大家好，我係阿 Mike。咁我同阿 Ada 就係兩姊妹啦。咁我哋其實已經返咗教會有20年嘅啦。咁我哋一家嘅成員咧，除咗阿 Mike 同我之外咧，咁仲有我哋大家姐 Kitty 啦、姐夫 Henry 啦、阿哥 Thomas 同埋嫂嫂 Anita。咁 Thomas 同埋 Anita 咧，其實佢返教會咧仲耐過我哋啊。咁最初返恩盤先嘅咧，其實就係 Anita 嘅。咁跟住咧就係 Thomas 啦。咁 Thomas 咧，其實即係我哥啦，咁佢信咗主之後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好大嘅改變。咁其實係一個全個人嘅改變啦。咁佢冇以前好似以前好自我啦。咁慢慢信咗主之後，佢變得學識點樣去關心屋企人啦，關心家庭。亦都係因為呢樣嘢咧，令到我覺得好想去知道究竟乜嘢令到佢有一個咁大嘅轉變啦。咁所以咧開始咧就返教會啦。咁我返咗教會之後咧，之後阿 Ada 咧又開始返。咁你唔好咧睇落咧，我同 Ada 都好隨和啦，咁一定係相處得好融洽。咁其實都唔係嘅。咁其實咧我哋係都好似一般家庭咁啦。喺啲唔同性格、唔同觀點之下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嘅爭拗嘅。每一次我哋嘅嗌完之後咧，其實我哋係冇即刻可以復和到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因為我哋兩個都係基督徒啦，咁我哋心裏邊咧，其實我哋之後咧，其實都會有自我反省，我都會覺得其實我心裏邊都明白，其實我哋係觀點唔同啫，我哋嘅目標都係一樣。我神嘅教導亦都係啦，我哋以神為我哋嘅榜樣，就係話神係要俾我哋咧，就係要知道我哋要學佢嘅就係相親相愛咯。其實愛就係家庭嘅一個重點咯。我哋相信喺呢個世界上係冇一個完全嘅健康家庭㗎。哥林多後書12章9節，主話：我哋恩典夠你用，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。求神幫助我哋每一個家庭喺基督裏邊扎根，以愛彼此建造。